當市場仲沉醉喺 AI 科技股嘅狂熱入邊，昔日嘅瘋狂擴張嘅亞馬遜竟然仲開咗史上最大嘅規模嘅大瘦身，裁員3萬人，佔比10%喎。其中重災區係非 AI 工程支援人力資源部 PXT 管理層削咗13%，公司架構真係遍體鱗傷㗎。不過奇就奇在裁員再狠，營收仲穩步上升喎。CEO Andy Jassy 更加話斥資1000億美金重建 AI 數據中心，生成式 AI 代理將成為增長動力。講到好似前景無限，但係對打工仔呢句就唔好聽啦。AI 會創造新工，但同時會淘汰舊工，速度仲快過你轉型喎。其實唔止 Amazon 啊 ，UPS 都炒咗48000人 ，Oracle 裁咗3000人 ，Facebook 炒咗600人。裁員對投資者係好消息，但係對打工仔就真係鹹到爆㗎啦。根據 OpenAI 報告，採購、生產線員工、櫃位員、房地產經理人呢啲職業都好容易被 AI 取代嘅。不過金仔認為，今次 Amazon 裁員唔完全係因為 AI，而係疫情請得太多人啦，成本爆煲。咁 AI 今次裁員潮之下，想知道邊啲工作最安全呢？即刻留言打工仔，金仔將整理好嘅 AI 報告就即刻 send 俾你啦。我係金仔，下集見，拜拜。